大家好，我係館長 Jackie。今次係第一集，大家聽到我把聲啦。咁今集咧，我係想講呢隻環氧樹脂嘅呢隻 epoxy-resin 嘅 table。好多顧客咧上咗嚟咧，佢哋都唔係好清楚呢一張咁嘅板其實係啲咩嘅。其實呢隻板咧就係用一啲塑膠啦，或者可能啲樹脂嘅物體咧，就係拼合咧好多唔同種類嘅木材。我哋咧好多種花款嘅喎，又可以將個樹枝咧轉為好多顏色啦，好多 pattern 啦。木材咧方面咧個形狀又可以改變嘅，又可以幫你揾到啱位置嘅。咁就一般嚟講，所有尺寸我哋都可以做到嘅，由1米去到4米咧都可以做到嘅。配合唔同嘅鐵腳啦，其實咧做個款式咧嗰個變化非常之大嘅。除此之外咧，就講下咧佢可以拼合啲咩木材啦。最簡單咧就係一隻南美洲胡桃啦、黑胡桃啦、斑馬木啦，同埋仲有一啲白楊木啦、黃金樟木啦、橄欖木啦，如此類推。呢隻樹枝胡桃木餐台咧係適合啲咩嘅客人咧？大致上分為兩種咧。第一種客人咧就係咧，佢就想要啲餐台比較特別啲嘅，即係比較係有個性少少嘅，係啦，即係冇咁單調嘅。呢種客人咧就啱晒啦。另外一種客人咧就係佢本身咧，因為我哋有好多客人咧就係嚟做餐廳啊，做一啲 event 嘅台嘅。呢啲因為呢啲台比較特別咧，見得客啦，即係叫做係。即係突顯到你間公司嗰個品味啦。我嚟到大家最關心嘅環節咧，就係個價錢方面咧。其實當然咧，都係呢隻板咧都係睇餸食飯嘅，即係配合唔同木材咧，就唔同價錢嘅。一般都係1萬蚊起啦。價錢可能會貴少少，但係呢一隻板絕對超值嘅，係啦。即係總之就好唔同啦。總之呢一隻板就係你如果擁有佢嘅話，同你其他啲實木嘅板材咧，基本上係兩回事。有關保養方面咧，都係嗰句啦，唔好將啲熱嘢擺上去，係嘛？比較敏感嘅佢個表面，有啲硬嘅盡量唔好揩到佢啦。基本上花咗咧，我哋都有啲木蠟油咧，或者有啲膏咧，可以去進行修復嘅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喺我哋辦公時間咧上嚟睇一睇啦。到時會再詳細同你哋講解咧點樣去揀嘅。仲有其他細節上嘅嘢啦。就到時見啦，拜拜。